無，似踏去侮辱人格全部。王靖，你為人嘅父母，侮辱人哋個仔，佢都有勞報。低端套路，踩低別人話語中，徹低質素又在爆笑話有功，為流量你無人格，品亦無，詐騙還原當疏。升榜家事，二錢一套，卑鄙可變亦向正道，缺德照間路。歡迎大家嚟到苗疆愛填詞，請俾個 like， 留個言 ，share 我嘅片，同時可以免費訂閱我兩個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如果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由於 YouTube 對二次創作嘅規限，我呢個 channel 舊曲新詞創作嘅模式要生存其實好困難。換句話講，係唔能夠透過廣告獲取任何嘅利潤，而 Superfans 亦都被停止使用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用 PayMe 或者支付寶掃一掃 QR code， 亦都可以經銀行過數。我嘅動力有賴你哋嘅支持。